喂，你好啊，先生，我係 Harry 啊。之前咧係俾個電話你㗎，同你講我免費送翻從日本嘅離子機快帶翻屋企，想問下你幾時得閒過嚟攞翻？我今日都得閒嘅。哦，今日都得閒係咪？係啊。今次免費領取嘅地址喺香港九龍新界，想問翻先生你平時行開邊個區㗎？可以方便過嚟攞翻嘅。即係你問我住邊度就行開邊度啊？哦，行開邊度？係。我平時我喺元朗嘅。元朗啊，即係登記翻個地址喺元朗呢邊啦，O 唔 OK 啊？但係我依家唔喺元朗喎。你依家喺邊度？我依家喺西貢。喺屋企。我唔係，我講元朗係我第二個屋企，我依家喺西貢，呢排我喺西貢。依排喺西貢啊！我哋西貢嗰邊係冇門店喎，想問翻除咗西貢嘅話，仲有邊個地方可以咁其實你係咪唔想送俾我㗎？到底？係送翻俾你㗎，喺度。咁點解西貢會冇門市㗎？嗰度係冇分店啊嘛。咁係咯，咁即擺明你唔想送啦。如果咁點會冇啊？我嘅。先生，因為咧，我哋呢個咧係隨機抽取到嘅，咁唔一定嘅話係西貢嗰度都開分店㗎嘛。咁我哋仲有其他分店嘅，除咗西貢嗰邊係冇嘅，仲有九龍新界，仲有港島都有㗎嘛。咁你哋可唔可以開一間啊？你話而家不時開啊？咁都要考慮下先㗎，因為我哋唔係我話開就開嘅啦，先生。我哋要問下領導嗰邊會唔會開翻間啦？咁先生想問翻你，除咗西貢嗰邊咧，仲有邊度係近你㗎？要近喎，等我諗下先。你哋幾時可以有得攞啊？你想幾時攞都好 OK 嘅，時間可以就翻你㗎嘛，先生。咁但係我又要就你哋，我要就你哋位置啊嘛，你哋邊度有啊？我哋嘅話好似港島就係中環嗰邊，九龍就係佐敦旺角，新界嘅話就荃灣上水元朗屯門嘅。哇！你哋咁少㗎？如果港島嘅話，我聽日都過去，但係你哋得中環先有咋？係啊，中環先有。大佬，我如果咁樣，我過柴灣嘅喎，如果過中環好遠嘅喎。咁係九龍嗰邊 O 唔 OK 咧？我唔過九龍啊，九龍嗰邊好雜㗎。你話雜啊？一係你去翻新界嗰邊咯，新界嗰邊唔雜嘅。如果你覺得九龍嗰邊雜，因為九龍啲人咧好衰嘅。呢層又唔係個個都係咁衰㗎嘛。我遇到嗰啲好多都好衰嘅，成日話我死基佬，人哋貪靚啫嘛，咩基佬啫？傻豬嚟嘅，咁樣講你都有嘅。咪係咯，咁你咁講我就嬲啦。如果係俾我聽到，我都好嬲啦。但係呢啲即係美容嘅話，個個都係愛美噶嘛。咪就係咯。自己唔愛美咩？係咪？就係咯，愛美人家有知啊嘛，讀書都有教啦，好鬼衰噶啲人。係咯，呢種人我就睇唔慣噶啦。咪就係咯，點可以咁樣噶？係咯，咁其實如果係。咁你就唔好去翻九龍嗰邊啦，新界嗰邊嗰啲人咧就比較斯斯文文，就唔會話咁粗魯咁講嘢嘅。係咯，我都普遍，所以我先特登搬過去西貢住啫嘛，西貢啲人 nice 好多。係咯，西貢嗰咪喺新界一邊咯。咁你其實可以。係咯，我同你講西貢有，但係你西貢你嗰頭你去邊度啊？我喺上水一邊嘅。哇，咁差好遠喎，一個響頭，一個響尾。你其實可以就你近噶嘛，傻豬啊！西貢其實都唔算話好遠，你係西貢邊個位置啊？鹽田仔嗰度啊。嗰度有些少遠喎。咪就係咯，我話啦，你喺上水，我喺西貢喎，差好遠。其實如果你係中意做翻，即係中意愛美嘅話，其實去翻上水嗰邊嗰啲美容師咧，做得好好噶。佢唔會話乜嘢嘅，唔會話好似九龍嗰邊啲人咁樣嘅。如果但係你知唔知西貢係差唔多啊？香港最南面噶咯喎，但係你上水係差唔多香港最北面噶噃，即係一個頭一個尾噶喎，啱啱好。咁啊係，咁你因為我響機場翻工嘅，機場嗰邊會唔會有啊？機場嗰邊啊，機場嘅話，就喺荃灣啦，
最近就係荃灣啦，機場嘅話。哇，游水過去咩？咁遠？你唔係話喺機場呢一邊嘅咩？機場嗰一邊嘅話就係荃灣嗰度最近㗎啦。唔係舊機場啊，講新機場啊。哦，新機場啊，新機場冇啦，嗰邊係舊機場有咋。哎呀，點會咁巧㗎？其實先生，如果係中意做 facial 嘅話，你唔使人嫌佢近嘅，嫌佢遠或者近嘅，因為咧佢做一次 facial 啊，起碼維持嘅時間15日。係咯，但係我講你嘅位置太遠啦，我聽日又飛。你今日得唔得閒咧？我覺得我今日可以，但你太遠，我住西貢啊嘛，因為我聽日飛啦。點講咧？而家有地鐵啊嘛，好方便嘅，方便好多。咁啊，如果我唔搭地鐵，我自己揸車。如果我住西貢，因為我成日翻我國泰做噶，我聽日飛英國啊，所以我就自己揸車，好少搭地鐵。搭地鐵我都唔識路，我都唔知點搭。咁就啱啦，咁就啱啦。你揸車嘅話，你去翻上水係最近嘅。如果你話你知唔知西貢同上水係喺邊度嘅？你知唔知啊？好遠㗎。睇咗一下。但係我哋西貢嗰度冇。其實咧，如果你頭先講啊，你話聽日就要飛啊，咁我覺得你攞翻台離子機係最好㗎。你飛嗰陣時咧，你冇講啦，呢台機好似iPhone 6手機咁大台到㗎咋。哇，咁唔錯，因為我成日我自己揸飛機嘅時候咧，我都會偷偷地到上咗天3萬尺咁上下，我都會偷偷地同啲空姐一齊做面膜嘅。咁咪係咯，咁就啱晒啦！呢台機啊，如果做翻個面膜，佢啲精華素係5秒快速咁樣滲透我哋嘅真皮層嘅。但唔係你架機係用唔係啊？你架機用太陽能定係用電池嘅？用電池嘅，唔係太陽能。但係我哋唔俾帶相機嘅喎，我哋對箍唔可以帶有電池嘅相機嘅喎。唔可以㗎，你係成日都喺飛機上嘅咩？係啊，因為我機師嚟個副機師。咁其實都有得休息㗎。其實我見我自己坐過飛機啊嘛，我都見到有啲人咧係攞住嗰啲即係類似係充電嗰種模式嘅機啊，係攞上去。唔係，因為我哋唔可以帶有電池嘅相機㗎。我哋唔俾㗎，係啊，因為我哋所有呢啲箍全部都唔俾㗎。乘客就可以，我哋連手機都唔俾帶㗎，係。咁其實唔緊要啦，咁你都要翻屋企噶嘛，翻屋企嘅話可以方便攜帶啊嘛。我經常飛邊得閒啊，女，你哋公司有冇啲太陽能㗎？太陽能方便啲，我到時飛緊可以伸出個窗口度插電啊嘛。咁你等等我問一問有冇太陽？係咯，你幫我問一問啦，因為如果我伸出去出邊插電比較易啲，有太陽我飛得高。喂，李先生啊，我哋係插電池嘅喎，電池。即係插電掣嘅。係你等先啊。好。座上經理同你傾。好。喂，你好。你好，係咪阿余生啊？係啊。你好啊，我姓黃嘅呢段經理嚟嘅。你係想話了解下離子機係點樣用啊，同埋佢嗰個原理係點樣，係咪？唔係，因為我自己成日揸飛機咁喺飛機上面咁用唔到，因為我哋對箍咧就唔可以帶啲有電池嘅嘢上機嘅。咁因為你哋如果呢個係用電池嘅話比較麻煩咯，想問一問會唔會有啲有太陽能嘅？但係你明白余生咁，因為其實咧我哋做呢台機啦，咁我嚟緊係乜陣時同埋萬寧咧就出售翻噶嘛。咁如果你話即係講真啦，咁余生你喺飛機上工作嘅話，可能會比較麻煩少少咯。咁但係其實你可以帶住去用翻咧，落咗機啊，或者你晚黑瞓覺啊嗰陣時。唔係，我咪同你講咗，我哋唔可以帶有電池啊。我哋如果飛到第二度咧，都係公司派電話俾我哋嘅啫，即係電話都唔帶得㗎。明白。即係我哋啲行李基本上係除咗衫之外，係唔會有任何液體啊、電池啊咁樣嘅。明白。但係你平時你啲篋嘅話，你會帶埋落飛機啊咁樣去乜嘢㗎嘛？可以託運㗎嘛？唔係好簡單，你有冇睇過？好簡單咁樣講，你有冇睇過衝上雲霄啊？因為我哋啲篋啊點都係公司派有指定嘅，唔係話好似你哋普通搭飛機咁樣，中意紅白藍又得，皮篋又得，點都得，唔可以嘅。
哦，咁樣啊，OK。咁如果你係咁，即係余生咁，因為財經我哋係為即係大部分嘅客人去做翻啦。即係其實如果你真係，因為其實我唔知道余生你係要自己係做飛機呢個行，即係做呢一個航空行業啦。咁其實如果你 OK 嘅話，其實我建議你得閒你翻嚟香港，你攞翻之後你喺屋企去用翻咯，或者你休息去用。我好少 stay 喺香港嘅，我通常都係周圍飛嘅，因為咁啱今日停啦呢度啫。哦，係咪啊？呢度好似咁有緣。係咯，咁如果你 OK 嘅話，其實我都推薦你可以攞翻咯。即係因為如果你 A380你有冇聽過啊？有啊。就係我今日就係呢班機，係啊，阿聯酋嘅。係啊，我你係阿聯酋係機長嚟係嘛？唔係副機師，唔係機長。OK，哇，真係好幸運打個電話俾你啊，而家。唔係，因為我係早幾年先至響阿德萊德翻嚟啫嘛，學咗冇耐。難怪啦，怪唔得你其實即係都好少會，即係其實經常係飛嚟飛去都冇乜休息嘅咩？冇咩休息嘅，真係冇咩休息。話最主要真係成日飛好乾啊啲皮膚，所以我都自己好中意做 facial 嘅。你平時做 facial，如果你平時中意做 facial，其實我建議你可以用下啲，即係你可能即係你飛機上問題啦。咁其實我唔知你時間冇。唔係，我哋公司有提供嘅，響飛機上面佢有公司提供面膜，我有時係可以做嘅。即係一上到3萬尺咁上下咧，平流層咁就已經係任做啦，免費做。係咪啊？咁好㗎，原來。係有面膜提供啦，係有呢啲嘅。咁即係工作人員先至會有嘅就係嘛？係啊，冇錯，休息時間可以敷，因為我哋入邊有休息室㗎嘛，A380依家。OK。咁如果你係話你自己都係平時做翻啲護理，其實你話如果係即係太陽能嘅話，真係唔好啊，余生就我哋機嘅型號咧，要即係你皮膚係混合性、乾性啦、油性咁樣，就肯定一俾你揀嘅。唔係啊，講呢個問題真係，如果冇太陽能真係唔方便，因為電池我哋有電池嘅全部唔帶得上機。如果我諗住太陽能咧，我就可以即係我飛緊嘅時候咧，我可以伸出去窗口，因為我哋機師嘅窗口可以打開噶嘛，可以伸出去窗口插電都可以噶嘛。係嘅咩？咁呢個嘅話，我哋就即係因為余生，因為如果你話係真係太陽能嘅話，我就真係好難幫你，因為我哋公司而家喺日本嗰邊引進翻嚟就未有咁先進可以用太陽能嘅先，但係佢用電池就係適合翻各大即係平時一啲好似家庭主婦啦，或者係在職嘅男女士啦。你哋公司會唔會出啲有航空插頭嗰啲啱使啊？呢一個嘅話我就即係如果呢一個嘅話都未有，因為我哋係各大。咁樣其實唔係話唔想做下魚生生意啊，即係老實講啦，即係如果有都坦白講啊，即係我哋做生意還做生意，我哋唔可以話將冇嘅嘢講成有噶嘛，好坦白講。啱，呢個啱，我就好 buy 你公司呢一點啊。係啊，咁所以嘅話，其實如果你話真係需要嘅話，我就即係如果你真係有意向需要台機嘅話，佢只係可以用電子，因為佢就最起碼一次咧，你用一次電子佢係2嚿嘅啫嘛。咁如果你真係平時喺飛機用嘅話，可能你我哋唔得㗎，尤其是我哋飛去杜拜嗰啲咧，你帶啲有電子過關，我哋對箍嗰啲咧，佢真係當恐怖分子咁捉咗你去㗎。係啦，所以嘅話，我就建議你，如果係咁樣嘅話，就建議即係我哋係只係得呢一種，咁我建議如果你真係想要嘅話，你到時如果你落咗機啊，你自己喺酒店啊，或者係你翻到邊度休息。係我都想要，但我啱啱我都有問過你同事，但即係我住嘅地方、我工作嘅地方同埋我經常去嘅地方，你哋全部都冇門市嘅，我又唔知係咪又係咁啱，定係點樣啊？如果你台機咁樣嘅，如果你台機嘅話，你只要落咗機之後，因為你話喺機場就唔可以容易，如果你喺陸地嘅話就一定可以噶嘛。係啊，冇錯，我就諗住攞個筆放翻去公司度。係，但問題我就講緊我去攞，因為我住西貢嘅，咁平時喺機場翻工啊嘛，咁我呢兩個地點你哋都冇，你同事都話冇門市，我都唔知點樣攞。如果你喺機場翻工嘅話啦，如果係荃灣應該比較近你啲，或者係中環啊咁樣咯。舊機唔係舊機場喎，新機場赤鱲角機場喎。赤鱲角機場啊 ？OK，我以為喺翻原先嗰個舊機場嗰度。我執咗好耐啦。係咩 ？OK，因為唔係如果你係喺翻而家新機場嘅話，其實你自己會比較近九龍呢一邊咯。即係如果你話係咯，即係如果你話真係想攞個，因為我哋門店係比較下邊點會近九龍啊？因為我機場我直接過翻屋企噶嘛。你翻屋企，咁你可以順便經過再乜嘢噶嘛？你係住喺邊個區㗎？而家係咯。我住西貢嘅，西貢。
哦，你住西貢，哇，都比較遠少少。係啊，所以就咁，我都唔知咁啱你係點樣。呢兩個地方都冇你哋門市，我都唔知點樣攞到。我又唔識搭地鐵。如果你係你識搭鐵係咪咁誇張啊？你搭鐵好簡單㗎啫嘛，你有嗰個你有一個卡去接翻好。即係如果你喺西貢出嚟嘅話，嚟旺角會比較近啲咯，或者去係咯，因為唔係因為我平時我翻西貢佢哋直接有船過嚟車我嘅。啊，咁你平時好少出嚟旺角啊呢邊嘅咩？我喺九龍嗰啲地方唔中意去嘅。啊，咁你係出嚟，你翻去香港你中意去圖卡爾山？我通常我會德國、非洲、杜拜呢幾條航線都係我嘅。哦，即係你去其實係啲地方，咁其實你就可以咯，即係喺香港呢邊啊，放假一陣行下咯。其實唔好話睇我哋香港。好少啊！我通常我唔會喺香港行街，即係冇咩，純粹為行冇咩。如果反而我話去意大利啊、法國啊，點嗰啲又唔同，起碼有啲文化氣息，有人文氣息可以欣賞到啊嘛。係咪啊？咁可能因為你就係即係可能因為你係香港人啦，即係喺意大利都係識國外嘅人會比較新鮮啲吧，係嘛？唔係新鮮，我成日都飛嗰邊嘅，都得閒都係基本上有時放假都去，因為我機票平啊嘛，有時放假都去嘅。即係放假都去嗰邊玩。係啊。哇！如果下次我想去意大利嘅或者去其他國家玩嘅話，會唔會通過你即係去買咗，或者會唔會有因為冇噶，除非你係我老婆或者係我父母咧，直屬關係就有得平。即係咁樣先至會有。直屬就一折咯。哇，咁好嘅咩？係啊，但係呢個淨係 business 就冇得點樣講啊，即係冇得其他嘅咯，係得一種選擇咯。咁我冇辦法啦。咁不過都即係好開心同你傾得咁多，係啦，即係你都可以講咗一啲好似平時去旅行啊，同埋一啲好似話優惠方面都同我講翻咯。咁不過如果你真係想話要台機嘅，咁阿余生，我建議你翻嚟香港，即係其實你帶上去冇，即係如果你話想搭運啊呢啲嘅，其實冇問題嘅，因為你唔係喺飛機上邊用噶嘛，係咪先？唔係，不過我哋唔係乘客啊嘛，唔係乘客，我哋經過通道等等，全部都係唔同嘅。即係你唔會見到有時你過海關唔會見到有機師一齊過噶嘛，係咪？咁啊係。係啊，因為我哋嘅通道唔同嘅，我哋嘅檢查更加嚴嘅。咁噶，即係唔同乘客嘅。你幾時見嗰啲安檢啊過關？你完全唔會見到有機組人員嘅，但係你會見到有到出邊，你會見到有機組人員出嚟噶嘛？我哋嘅通道係唔同嘅。係啊，就見到有出嚟咁樣咯。係啊，我哋唔係行自由行出行入嘅。唔係你話着呢套制服就得噶啦。咁難怪啦。咁你可以等你哋可以得閒翻嚟香港先至用翻，冇問題噶。係咯，我都話可以，但係你哋個地方唔就我啊嘛，咁就係咁嘅意思啦。但係你地方唔就我。咁你出嚟一次啫嘛，阿余生又咪叫你日出嚟嘅，日出嚟我梗係唔好意思啦。喺香港唔係，但係喺香港搭車搭地鐵我全部都唔識噶。咁你平時其實搭車會好方便㗎，即係唔係因為我都話我平時我住西貢係因為自己有隻船仔啊嘛，直接過機場啊嘛，咁樣方便啲。我比較 enjoy 喺海上嘅生活。係咪啊？咁你出嚟一次，你咪試下搭下地鐵咯。其實即係我都唔識路。咁你平時會唔會你有冇車啊？你可以揸車出嚟噶嘛？你可以冇車，買咗船交船牌都已經唔夠錢養車啦。反而我響德國有架車仲喺度。即係德國先有車，喺呢邊就未有。係啊，德國平啊嘛。哇！咁阿余生你都好識享受喎。唔係好識享受，係好識慳錢啊。慳錢？德國買我嗰個的價都係咩啫嘛，都係好似圍翻港紙大概3萬蚊都唔到。咁平？係啊，所以咁話啦，我外國反而就會比較喜歡買車，同埋佢地方真係太大啦，行成10幾公里都未見到有一戶人，你真係冇車就真係出唔到門口嘅。佢有啲麻煩係嘛？唔好話食飯啦，你真係搵間71你都冇啊！咁辛苦啊！但係嗰啲環境比較安靜，我人比較喜歡安靜，所以我都特登搬過嚟西貢住。難
難怪啦。咁如果你自己話係西貢，因為如果西貢最近咧就喺旺角會比較好啲，因為你平時又唔開車啦，鐵又唔識啦，即係我唔知點樣去幫你喎，唔得我真係啦，即係我個人建議咧，即係想快脆一次咁多咧，我就建議你可以試下搭地鐵嘅，即係一次咁多咁樣咯。哇！搭地鐵我睇過香港地鐵線，我真係驚，我行呢入個地鐵站蕩失路啊！咁你有冇身邊啲 friend 可以話同你一齊過嚟啊？哎呀，我好少基本上我同我哋隊夫都係翻工放工，上到機日見一見 plan 做 plan 嘅時候見一見，跟住就基本上冇咩好少。我人唔係好識交際嘅，亦都唔喜歡咩交際應酬。我比較喜歡我都係喜歡靜啊嘛，經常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嘅。係咪啩咁無聊？但睇你把車咧，佢哋傾偈都個話好靜喎。唔係啊，即係點樣講啊？遇到啱傾嘅咪好傾咯，但係基本上尤其是依家做嘢呢度冇咩個個都係吃喝玩樂。咁如果你平時都好少呢啲嘅話，其實即係喺香港嚟講咧就冇話唔少，即係最起碼都識搭地鐵啊。如果你平時因為太少翻嚟，見地鐵圖都會暈咩？咁其實真係見到地鐵圖都暈，我完全都搞唔清楚到底邊度咁樣，因為佢全部一個點一個點咯，我真係驚入咗就出唔翻嚟。咁誇張咁又冇，有工作人員指導你噶嘛，佢唔會俾你講出路嘅，你又放心。唔係，即係睇你哋會唔會喺西貢啊或者機場有啊，咁樣會方便啲喎。有時唔係喎，有時我都行山喎，你哋會唔會有啊？阿余生呢一個真係好難幫你喎，即係我哋都啲門店係多，但係攞屋企間嘅話，只係翻九龍啦，新界嘅話係得8間有嘅咋。老實講唔係我唔想做你生意啊，公司30幾間分店，唔係我係老細啊嘛，我都係打份工，我做經理嘅咋。如果有嗰早已經開咗，唔通我唔想做你生意咩？係咪先？即係你又有。咁你哋外伶丁島嗰度有冇門市？因為我平時有時得閒翻香港會去嗰度潛水嘅。嗰邊就未有喎。如果比較常見一啲，好似話比較呢啲位置比較旺啲，好似比較旺啲啊，多人啲就好似旺角啦、元朗啊、荃灣啊、旺啲啊、尖沙咀啊嗰啲。旺啲啊，蒲台島都旺啊！好多時好多人都過嗰邊食海鮮㗎。蒲台島有冇啊？嗰邊都會有食海鮮點同，即係一啲係商業嘅興旺啊，唔係嗰啲食嘢嗰啲係阿余生。哇，咁樣真係好難諗喎。嗰啲就比較啱咯。係啊，所以咧我就話，如果你 OK 嘅，你咪即係偷一個時間過嚟，你得閒嘅，你咪再過嚟攞翻台機咯。我今日就得閒㗎，但係你哋有冇同事可以過嚟接我啊？呢一個即係我哋同事過嚟接你，叫頭先個女仔。求其都可以，唔一定話女仔，我冇咩所謂嘅。即係呢個都比較難啲喎。而家我哋啲同事翻工㗎，即係好似我哋咁唔可以離開崗位㗎。咪當外勤咯，好似我哋咁樣當外勤一樣啫嘛，都係做嘢。如果係咁，你帶你朋友仔咁帶你過嚟都冇所謂啦。即係你知啦，我哋都係打份工，要按照公司嘅規則㗎嘛。老細係老細，我哋係員工係員工㗎嘛。因為我響咩㗎？響波蘭嗰邊讀書㗎，所以我響呢邊都冇咩朋友。係啊。係嘛？咁如果係咁，我都好難幫你喎。或者你可以移下張過嚟，其實真係好快㗎。我可以發個地鐵圖俾你，同埋嗰個路線係點樣過嚟都會好方便咯。我 WhatsApp 嗰啲冇問題。係咯，即係你 WhatsApp 俾我，你 WhatsApp 俾我，咁你教埋我睇點樣，睇下識唔識咯，盡量試下啦。好。但你真係要保證我今日唔可以蕩失路㗎喎，因為我聽日就飛㗎咯喎。如果冇人報到。唔會啦，傻豬嚟嘅。我一直都上緊 WhatsApp 在線㗎嘛，咁你在線我可以語音教你點樣行㗎嘛，你打電話俾我就得㗎嘛。好，都好咁。係啊，你係大概你而家係即係你今日唔使翻工嘅，你休息嘅。係啊，即係今日要預備咯，轉頭可能夜晚8點上下啦，要翻去公司度要 plan 定咯，plan 定航線啊，點就聽日就飛咯。即係聽日就飛，8點鐘，今日8點鐘係嘛？咁好早啫，你而家得唔得閒啊？我依家得啊，依家得啊。依家得啊。你食咗嘢未先？啱啱食咗，我普遍都係食完早餐，跟住要等夜晚先再食嘅。即係你食完早餐，即係中午個餐你唔食啊？係啊。
咪好臭咯，好係咯，咁樣唔會即係啲。哦，咪咁樣嗰個營養唔夠，食一餐唔食一餐，對個胃都唔好啦，係咯。習慣咗啦，因為以前喺外國讀書都係咁樣，習慣晒啦已經。反而你要晏晝要我食嘢，反而食唔落添。哦，係咪啊？不過有時晏晝會去街市，去即係我哋西貢出邊有個啱啱對出有個街市，會買啲生菜翻嚟嚼咯。嗯。哦，哇，都幾你生活即係嗰啲時間作息都有啲亂，但係食嘅嘢都會好健康啊！聽你咁講。唔係啊，個人喜好啫，即係有時生菜啊同埋芥蘭都會買翻嚟就咁嚼。唔知你咁煮就食？你唔係你試下唔錯㗎，有時真係如果你係中意，如果你係可能第一次嘅話，你可以試下攞嚟攪汁。啊，係嘅咩？加啲芫茜，係加少少水，加少少芫茜。如果你係中意重味，最憎食芫茜嘅咯喎。唔係好好食㗎。好好食㗎。味啊！唔係，如果你覺得有味，可以再加多2粒蒜頭落去，一齊搞。蒜頭我都唔中意就好大頭味嘅喎。天啊！你咁樣如果咁樣以前我就唔係嘅，以前我會加少少白蘿蔔落去。哦，白蘿蔔同埋薯仔，不過白蘿蔔就唔使煮熟，薯仔你就要煮熟先放落去搞。哦。係啊，咁樣唔錯嘅，第一又飽肚。哦，喂，咁如果你啲健康生活咁 OK 嘅話，你睇你嘅皮膚都 keep 得唔錯嘅喎，啲生活咁健康又唔會食得啲。但係太乾啦，真係太乾啦。因為成日喺上面吹住冷氣，唔係都好慣，有時揸飛機唔係好慣，都會打開少少窗嗰啲自然風。即係打啲自然風。哇，咁不過你。但係你話要真係做嘅話，咁當然我見咧你落機先啦。你話喺飛機去做咧，我都真係好難幫你啊嘛。或者你因為你開飛機可能即係睇你去過邊個地方嘅啫，嗰個時間限定嘅，咪落咗機之後咧，你喺機上可以休息嘅，咪用15分，即係佢都用咗唔使長噶嘛。你用機去做用3分鐘嘅啫嘛。你教咗我哋點樣去先咯？你教我呢家趁早啦，我真係驚到時一撞失路啊！哦，就你等一陣，我攞我手提先。你係呢個電話 WhatsApp 㗎係嘛？係冇錯。你等一陣。喂，係聽唔聽到？聽到。嗱咁樣嘅，我而家就 WhatsApp 你喺西貢邊度？你等先，我 mark 低張紙，你喺西貢邊個位置㗎？西貢喺嗰個鹽田仔嗰度。唔係，你附近，你同我講你附近嘅地址。你西貢嗰邊咧，你係喺邊個？即係最近地鐵站係邊個位置度啊？你西貢？我唔知喎，因為我住呢度啱啱遊艇會嗰度啊。你住啱啱去到嗰度啊？唔係，我住喺遊艇會嗰度，就嗰度附近啫。講遊艇會，你應該可能會知係咪？遊艇會唔係咁熟喎，我住喺沙田嗰邊啊。你如果最近，你講一講你個地址，我 check 一 check 啦。你講一講你叫做咩話？遊艇嚟嘅係？即係我俾確實呢個冇一個確實地址嘅喎。冇確實地址嘅咩？即係你附近啊，有啲好似話呢個我明啦。柏麗灣別墅1座。柏麗灣西貢公路嗰度。西貢公路嗰邊。係冇錯。柏麗灣廣場聽唔到。柏麗灣別墅。別墅啊，冇冇先。別墅 OK，咁我幫你 check 一 check，你柏麗灣最近，你嗰別墅最近嘅嗰個地址喺邊度？咁到你一陣間我教你點行翻，即係你出嚟地鐵站好近嘅咋？睇下先。唔係，因為你哋尖沙咀有冇啊？你哋尖沙咀有冇啊？我可以去尖沙咀嗰度有碼頭，咁我可以去嗰度上。尖沙咀有啊。反而我揸船過嚟會方便啲咯。OK， 如果你係尖沙咀嘅話，你知唔知嗰個睇下先，你知唔知個金融中心？睇下先，你等下。天啊！不如你 WhatsApp 教我啦，會比較容易啲係。
好啊，冇問題，冇問題。咁我 WhatsApp 你咯，你而家上咯，好唔好？我而家OK，你先好冇？好，唔該你。好，唔緊要，陣間見啊嘛。好，拜拜。